喂，Kim，幫手諗下今日玩咩主題啊？幫手諗下，今日玩廚具啊？廚具係廚具，但係我覺得咧係用到嗰樣廚具就得啦。OK，即係唔使由頭到尾都用，唔使揩邊就得啦。揩邊好，揩邊都得。好，咁你幫我寫牌啦，廚具。我唔寫啦，今次你哋寫，我抽。好，我哋寫完俾你抽。係。OK，咁我而家攞俾人寫。好。喂，幫手寫樣廚具俾阿 Kim 抽啊，陣間。廚具啊？應該大家想快啲收工啊嘛，咁啊快靚正攪拌機啊嘛 ，blender 啦好嘛，不如好啊 blender。我中意食麵包，我寫麵包機咯。氣炸鍋咯，快靚正。咁我焗爐啦。咁啊，我微波爐啦。好啊。喂，我哋寫好晒啦，搞掂啦。俾你抽牌學晒洗先係咁啲。好。呢個啊？哦，呢個咩？blender 攪拌機啊！咁兩位大廚咧就要用到呢個攪拌機去煮佢哋嘅餸啦。係做咗。阿 Will 準備好晒喎，好似勁唔勁啊？勁啊！你個 blender 都好似好勁喎。梗係啦，你見唔見到啲材料啊？見到，哇！但係呢個就用個 blender。係點用啊？呢個整一個蒜香漢堡扒飯 ，blend 咗啲肉，跟住 blend 埋個汁，搞掂。OK，蒜香漢堡扒飯。係啦。即係漢堡定係飯咧？我哋等陣睇下先。阿 Will。你都準備妥當咯喎！你今日會煮咩啊？喂，今日講得 blender 大戰，除咗用 blender 之外咧，咁我會煮一個漢堡扒。漢堡扒係啊，呢個一啲梅頭豬肉嚟嘅。係。咁我就簡單調個味㗎啦。哦。有人用梅頭嚟整漢堡嘅咩？我咯。你第一個。係啊。或者你試完之後，你去到第二個咯。哦。係啊。嗱，咁啊 blender blend 咗佢先啦。好似搞唔爛喎你，仲有啲雪喺度。唔係我特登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我而家要加少少秘密嘅嘢落去。係。秘密得嚟咪有煙肉。係煙肉啊，係嘛？好嚟啊！除咗煙肉之外咧，我哋仲有，梗係要加少少蠔油啦。點解你 blend 呢個豬肉啊要加蠔油嘅？你試下諗下 Mabel。鮮味啲。鮮味啲，係咯，都啱啦。調味，剔咗個豬肉嘅騷味。我覺得係嘅。同埋另外一樣嘢啊，佢會 moist 啲啊，即係嗰個水分會多啲啊。因為你知道蠔油同生抽啊、老抽啊嗰啲有啲唔同啊，佢係會結身少少嘅。如果結身嘅話，其實咧就會令到嗰個鎖水嘅能力咧強啲嘅。嗱，即係如果喺我表演係咪啊？加分。係啊，嗱，同埋咧我煮呢個係西式嘅漢堡啊嘛，咁但係如果中式我哋嗰啲肉餅啊，就會打到佢起晒筋咧，就會彈牙嘅。咁但係西式嘅話咧，我就會係比較鬆身啲嘅。係啦，食落去咧就會散少少。即係特登整散佢嘅。係啦。好嗱，差不多啦。依家你係要整個，依家就係整個咖喱汁。咖喱汁係。你用啲咩整咖喱汁啊？我見你都好多配料喎。嗱，我知你平時都識煮嘢㗎。喂，又話 Mabel 教你出嚟嘅，有冇搞錯？我師傅嚟啊！嗱，我即係我解釋得唔好咧。咁咪死啦！係邊個錯先？Will 啦，梗係。死啦！我好亂啊！我好亂啊！我而家真係好亂啊！一定唔係我哋錯，你我真係好亂啊 ！OK，係下一步。係啦，薯仔洋葱。OK， 即係都係嗰啲啫喎。都係嗰啲啦，都係。冇乜驚喜喎。唔需要有咩驚喜嘅。咁順。嗱，個驚喜喺邊度？知唔知？驚喜喺呢度啊！快啲攞啊！我想睇你攞嗰啲。哇，好難攞啊！你又未攞啊？你攞，你快啲攞！喂，如果你未炒香，你會唔會咁快落嘢先？我差唔多落㗎啦，係啊。嗱，我而家想炒香咗佢先，等個洋葱有少少味啊。好啦，炒香咗之後咧，嗱，炒到去有少少洋葱味啦，落少少雞湯或者水都得。OK。我就唔會落晒全部雞湯啦。係啦。即係斟晒又唔落晒咁樣。斟晒又唔落晒。我加翻少少水。係啦，因為如果淨係用雞湯咧，佢要配呢一個蠔油咧，佢就會比較重味啲啦。少少。OK。提一提先。係。係啦。
我呢一個就係嗰個咖喱嗰個湯底啦。冇錯，係就係咯秘訣就要落嗰個味啦。但係 Will，想問下咧，點解你會用薯仔嘅？薯仔因為平時食咖喱都會有薯仔嘅，係啊，係咪一個絕配？都可以咁講。同埋我覺得薯仔咧，佢煮完之後佢有少少結身噶嘛，咁我汁咧就會比較容易咧收到身，即係好似阿 Mabel 而家咁樣，自結嘅。食飽咗都要收身噶嘛，冇錯係咪先？點解唔落蘋果咧？我見啲人落蘋果。蘋果嗱，我又唔想多得太緊要啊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唔知。太甜因為同埋我想突出翻我哋嘅鹹鮮味。如果蘋果咧就會甜啲，係。同埋如果蘋果整嘅時候咧，擺埋啲肉落去一齊炆咧，佢就會好啲。但係今次我呢個咧就唔係擺啲肉一齊炆嘅。係。係啦，我今次純粹係變成一個咖喱汁，簡易嘅咖喱汁。好似好有道理咁喎。係啦，有計過㗎，你知唔知？我啱啱抽到呢條題嘅時候，頭先我見你加咗啲嘢喎，Will。係啊，係 curly 佢係呢，OK。 curly。好，係。我個漢堡咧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想厚身啲定係薄身啲啊？好似做人咁夠厚度。我本身要厚啦好啦，聽你啦，咁先容易唔熟啊。係咪啊？粒喎。 2粒咯。Mabel 幾多粒好啊？你話事啊，好你主場啊嘛。唔係，呢個係大家嘅主場。你主緊都係㗎，你主場。又啱喎。係啦。哇！你兩個鬥嘴喎，唔係鬥廚藝喎。個節目就係咁咯。係係啊，佢中意傾偈啊嘛，咪同佢傾偈咯。阿 Mabel 平時都幾多口水㗎？我冇㗎，我唔講嘢㗎，好斯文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係見到 Will 先至多呢啲嘢講啫。唔係啊，佢話佢平時好認真嘅喎。認真係邊啊？認真煮嘢認真講笑咯。 OK。嗱，一大一細啦。一打四點解啊？陣間上碟咧就大嚿啲嘅。咁呢一嚿剩低嘅咧就我哋自己食埋佢咯。 OK。一大一細驚唔驚唔熟㗎？仲要扣分嘅喎，你俾平時食啲生嘢。唔熟，生就唔得我哋都好熟㗎，係咪？我哋熟啫，佢唔熟啊嘛，弊在。我唔會嘅，放心嗱。輕輕壓一壓佢先 ，OK。大約煮幾耐嘅？大約煮幾耐啊？我睇個厚度起碼都5-6分鐘啦。你話驚佢唔熟啦？係。佢有冇攞啲咩法寶出嚟啊？有個鑊咯。當碟咁冚住係嘛？係啊，我覺得係咁啊。嗱，一個係。哦。小心啊！係會彈油㗎。係。哇！好似好有功架喎。唔係好似秘密武器係直頭係，因為始終我哋嗱呢個地方我揾唔到有鑊蓋。 OK。係啊。咦？咁即係搞掂㗎咯喎。食得㗎咯喎。係咯。食得啊，未有咁快。跟住咧，cheese 爛咗嘅芝士。爛咗嘅芝士係啦，咁啊校咗個細火由得佢焗熟佢啦。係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整個蒜香嘅 mayo 啦。嗱，有個 blender，有油，咁啊有蛋黃，我哋就玩一個乳化嘅醬汁啊。係啦。而家邊度有第二個 blender 喎已經。係咯，又攞架餐出嚟。其實佢係同一個 blender，同一個 blender，只不過係可以唔同嘅武器咯。哦，組裝。係啦。 OK。Mustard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蒜頭。用手拍蒜頭啊你。好油，少少 ，OK。跟住仲有咩咧？檸檬汁。係，右手啊呢個。哇！佢行工具路線。好嗱，我熄火先依家。係。哇！熄火有得去嗰焗。係。係嗱，跟住咧落少少油落去。咩油嚟嘅呢個？呢個係最冇味嘅芥花籽油。最冇味啊！你攞嚟俾我哋。哇，有味佢咧就會影響到個味道啊。係啊，所以反而係要冇味嘅。最冇味嘅先攞出嚟。係。好啦，上碟咯喎，咁樣。我上碟啊！上碟㗎啦。搞掂啦。阿 Mabel 係一個飯煲、飯桶。我哋呢啲叫咩？淨係睇。賢良淑德嘅女士啊！多謝你啊！我知道你已經煲好咗飯。暗算你嘅呢個。係我。喂，出唔出到嚟？派個圖睇你暗算你。開改。燶曬，好嘢。燶曬，好好食。好大陣糯味啊！我依先咧煮翻熱佢先。呢一個我哋其實佢有個名嘅，一個叫法式嘅蒜
蒜蓉醬啊，佢係會比較膩啲嘅。係咁但係即係油膩啲。油膩啲嘅，油膩啲係啦，油膩啲。咁你一加翻少少一啲帶有苦味嘅菜上去咧，成件事咧佢就係啦，中和啲諗法有啲諗法，好似係嘅，好似係㗎都，好似係嘅。胡椒都係㗎其實。係仲有咧？冇咯喎，仲有啊呢個啊，嗱咁我哋呢個算啦，咖喱漢堡咧就搞掂啦。